終於嚟到呢個戲曲中心啊！咁今日咧係要做粵劇嘅，大家粵劇咁好啊！不如唱兩句嚟聽下，大家。我都係嘅，即係因為我屋企人好中意睇，我係汕尾嘅鄉下，係啊，咁所以係咪粵劇咧？我真係唔知喎，要請請教下啲老師啊！真真老師，你好，多謝。係，大家好， Hello，大家你好啊歡迎大家嚟到呢度喎。每一次見到人，早晨，咁咦頭先我聽到好似都有開始唱咯喎。係啊，佢好叻㗎。我俾少少 tips 啦，四功五法，四功。其實咧，我哋係有唱做練打嘅。哦，佢打過。一個手眼身法步嘅，咁但係咧五法咧就比較複雜啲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學，不如我哋今日試下玩下四功先嚟，好好冇啊？好啊咁啊，如果係咁咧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上排練室。好啊，麻煩一齊嚟老師 ，Let's go。好啦，我哋嚟到排練室啦。咁嗱，頭先我講咗啦，玩咗個打先好嘛？等大家熱下身先。我哋有請黃希穎同埋吳立希。耶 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佢哋先咧要示範一段你哋要學嘅把子，小心啲睇咯喎。知道。好好，咁我哋讓開，俾一個係啦大啲嘅讓開先空間俾。希穎同埋立希啊，希 OK。咁嘅劍擊咁玩，我諗俾1年時間我哋先記。我哋就係要打定頭啊！我諗頭4下啦。定係頭嗰幾下突嗰個。哇！唔該晒。好，我哋係咪好簡單咧？有請。咁我哋派張睇㗎就試一試啦。你唔好扮嘢啦。係4個一齊學嘅，冇錯啦。中國啦嘅戲曲啦，或者好，我哋先學一個打，基本上一定會有嘅前邊，先按槍式係咪？好，我哋同你嘅對手嚇 ready 嘅時候，手推出去，呢個叫做1，左手唔喐，抬起你嘅右手2，主要係右手。係啦，兩個要我哋 ready 走1、2、3 ready 1、2、3，好。見你哋咁努力耍花槍，係時候表現一下你哋嘅成果啦！逐組嚟試一次，走，好，1、2、3，拖，角落，對，好，切1、2、3，好，撥轉身，攞支槍，好，面對面，打腰，好嘅，打腰攞槍，腳走到龍洞，打前打撐，打前打撐，扎撐。啲人咧就可能唔係好習慣，佢可能係需要長啲時間嘅練習先至會做得好。好，就到另一組咯。準備走，1、2、3，拖3步轉身，好。Danny 咧就打完，你哋仲要接受最後嘅大挑戰——專業嘅粵劇舞台，唔好失禮啊！好啦，我哋到練呢一個環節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就請到我哋嘅演員杜詠心嚟幫大家嘅，就教下大家點樣練呢4句練白啦。係好，唔該晒係啊，杜詠心。咁會7個字點分咧？通常就係4、3，即係譬如第一句以電音心奇樹霜，咁就唔係一次過讀晒嘅，會係中間。所以我哋讀一啲説話咧，都係有節奏嘅。咁啊，然後咧最後嗰句嘅下去咧，其實咧我哋係會講官話嘅。其實官話咧會讀下取。以電音心明珠萬火映花黃得，撐，如此斷腸花燭夜得撐。不須是女伴身旁，下取。OK，好啊，開始有啲感覺啦，好啦。始終我哋嚟啦！我預備1、2、3，開始。認真啲啊！認真啲， OK，預備打㗎啦。 1、2、3，Go！你哋兩個下取。好，對唔住。 1個鐘咁樣，係啊。面的思覺。真係好有天分啊！佢哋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多謝杜詠心老師嚟幫手。
好，今日咧我哋就請到咧莫華敏老師啦，同埋杜永森老師。頭先我哋咧教咗練嘅嗰位老師一齊嚟教你兩位嘅。帝女花，有心痛無恙。今次大鑊啦！廣東話字啫，咁相信大家都識讀嘅。不過咧，夫妻死去個死咧，我哋好多時粵劇咧會讀屎嘅，屎去，呢個要留意翻啦。相擁抱，相會薄，相知有樹，透露帝女香。帝女花，有心路。夫妻死去樹也同無恙。唔係點啊？佢係粉咗。落係係啊，所以係要落後邊係啦，落哦掉。就你飲啦。送到夜台上，係啦，跟住就落就即係刻你飲啦。飲完即刻幫佢然後即攞杯刻。攞啦，係啦。經過100分鐘速成練習，雖然台上1分鐘，台下10年功。跟住老師做多次就要。咁而家我哋就一齊跟咗一次啦。好 ，OK。碰杯共到夜台上，父母相擁抱，相杯薄，相知有時香。兒女花，夫妻死去時也空。我揾翻自己老婆老公。冇咁近嘅，冇咁近。觀眾，呢隻手讀法 OK 嘛唔容易。 ？OK 嘛？今日學嘅嗰啲可能動作啊、做手啊、精髓啊、神情，其實真係要長年累月咁樣練習，同埋即係累積翻嚟，係吸收翻嚟先做到嘅。各樣睇都難㗎啦，係啊再擺埋一齊咧就幾何級數咁上升啊！係啊，好啦，大家都練到差唔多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好有信心啊？冇嗱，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落去茶館劇場嗰度咧，喺個舞台上面咧，睇下你哋究竟除咗唱同埋做之外，最緊要嘅係多啲感情。OK？好，知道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落去啦。碰杯共到夜台上，大花官替代臉霜，駙馬皆墳墓收藏，相擁抱，相會薄，相知有樹，透露帝女香。帝女花，長伴有心樂，夫妻死去樹也同無恙。
靠運氣。佢哋頭先笑咗幾耐，但係人哋表演嗰時唔笑係啊，啊。好有感情喎，反而佢哋。 Stanley 同牙姐嘅感情分就滿分啦，咁唔知伊人同 Tiger 又會表現成點呢？知有樹透露帝女香，帝女花長伴有新郎，妻子去樹也同無恙。 辛苦你啊，泰哥！我真係，喂，你一開始你做咩唔攞杯嘅？唔攞佢，喂，大佬，喂攞啦咁啊！喂，仲係擺緊蘭花，唱就喺度，仲擺緊唱咯！我見到你隻眼喺度震緊，啲青筋出，喺度唱隻眼咯。我盡咗力啊！我好辛苦啊！其實我哋喺台邊都笑到喊喎，係。我覺得 Tiger 係充分體驗咗咩叫敬業啦，係啊，即使見大家都揾到一啲好得意、好有趣、好笑嘅地方咯。我估係，我諗我嗰份掙扎同埋堅持都係伊人其中一個。我欣賞嘅，可貴嘅地方嚟嘅。係。我覺得對一個演員嘅要求好高，即係聲音啦、戲啦、個肢體上邊嗰個要求都好高，同埋好集中，必須要。但我覺得幾好玩嘅。我覺得除咗個人嗰個配合個默契都好緊要嘅。就正如頭先有擺，終於發現啦！終於發現。我哋係排練嗰陣時好啲。排練嗰陣時好唱啊，因為排練嗰陣時你冇唱，我見到你咁，所以喺我呢個 case 就揾到個問題，就喺唱嗰方面。即係開頭你到底諗緊咩？點解唔攞？我諗緊陣間點樣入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個 key 係咪？訓練，所以要逼你哋喺咁短嘅時間喺呢一組喺排練過程，我哋一路覺得係好好嘅，係啊，好有天分啊！準備要請翻嚟做 part time 㗎啦。喺有限之中，值得欣賞。辛苦，辛苦。